運用本性，心滿是幹勁熱誠。點樣都係為兩餐啫。百尺再加勁，碰上欠助要堅強勁。做乜都係為兩餐啫。處處見本領，繁忙世態那會驚。邊度都係為兩餐啫。開心笑聲，光輝美景，為兩餐溫暖共榮。為兩餐，袋鼠絲苗，人人啱。我2年前去澳洲做煮飯婆呢，都係因為希望多啲時間同我啲女喺一齊。我記得我細個呢，我媽咪一去親街呢，我就祈禱佢翻嚟，我好想佢翻嚟陪我。我喺澳洲嗰時係咪自己煮飯？梗係啦，我淨係識煮飯，第二啲嘢我都唔識。係啊，我喺澳洲呢，又係食袋鼠絲苗，翻到香港梗係一樣啦。連我個女都識講啊，袋鼠絲苗人人啱啊，係咪？食靚飯，袋鼠絲苗人人啱。我會唔會再出鏡？我而家咪出緊鏡咯。